大家好，歡迎收睇說在線新聞，我係莊子晴。財政司司長陳茂波發表新一份財政預算案，今個財政年度嘅綜合帳目錄得29億盈餘，又預計下個財政年度地價等收入會繼續上升。陳遠軍報導。新一份預算案嘅主題係創科驅動、金融賦能、多元發展、關愛惠民。主要聚焦喺提速推進人工智能同加速北部都會區發展。過去3個財政年度錄得巨額赤字。財政司司長陳茂波表示，全球貿易緊張局勢略為緩和，政府財政轉虧為盈，綜合帳目由預算670億赤字轉為錄得29億盈餘。住宅物業市場回穩，但商業物業市場仍相對疲弱。地價收入處於低水平，預算為175億，較原先預期減少35億；而印花稅收入就較原先增加319億至995億，利得稅較預算增加168億，而薪俸稅收入保持平穩，修訂預算分別為2090億同970億。政府整體收入有6888億，較預算高4.5%。過去一年，經濟同埋資本市場向好，令稅收增加，加上強化版財政整合計劃漸見成效，本港嘅公共財政狀況改善較預期快，年度嘅經營帳目恢復盈餘，綜合帳目以及發債所得亦都提早恢復平衡，讓我哋可以喺力所能及嘅範圍內，可以適度增加對市民同埋中小企嘅支援。政府估計下年度總收入為7652億，又預料地價同印花稅收入會有上升嘅趨勢，分別有180億同1010億，預計綜合盈餘為221億，財政儲備將上升至6793億。另外，預算案聚焦創新科技，包括成立 AI 加語產業發展策略委員會，帶動產業轉型。並將撥款5000萬邀公營機構、科企、大專院校籌辦 AI 課程同活動，而僱員再培訓局將升格為技能提升局，提供 AI 應用培訓。預算案亦建議撥款2億推出北都城鄉共融基金先導計劃，鼓勵非政府組織同團體推展鄉郊旅遊項目，並就河套香港園區、新田科技城同洪水橋新發展區向立法會各申請100億注資，以發展北都多個發展區。說在線記者陳遠軍報導。預算案公布，今屆政府任期公務員編制將削減超過1萬個職位，並會進行公務員薪酬趨勢調查，考慮公務員係唔係要加薪。溫情報導。預算案公布，政府會繼續嚴格控制經營開支增長，公務員編制喺未來2個財政年度每年分別縮減2%，預計到今年4月1號，公務員編制會減至約188000個職位，而今屆政府任期內將累計削減超過1萬個職位，有市民表示擔心。我有屋企人係公務員，如果真係裁員嘅話，可能屋企人上咗年紀，好難再揾工咯。有學者認為，政府推出政策後應該定期檢視成效，執行嘅時候亦要彈性處理。政府有好多計劃，或者鼓勵好多做好多嘢，或者係監管好多嘢，但係如果唔能夠去按照計劃去順利執行嘅話呢，咁到頭嚟係冇乜用。咁呢個過程呢，當然一定要聽即係公務員前線嘅去睇啦。我哋減咗咁多，其實真係運作唔到，咁我諗要有一個彈性喺度。我覺得而家嘅即係政府運作呢，係容許一啲彈性，即係唔好定咗之後就喐唔到嘅咁樣。預算案公布今年嘅公務員薪酬調整，政府將按既定機制進行薪酬趨勢調查，並由行政長官會同行政會議喺充分考慮6大因素後決定。財政司司長陳茂波表示，公務員過去6年曾經有3年凍薪，但現時經濟環境改善，市民收入亦有所增加。又話社會有好多機構嘅薪酬調整同公務員調整十分密切。
事實上咧，喺私人機構裏面咧，好多去檢視個人工是否加嘅時候咧，都好參考公務員嗰個做法會係點。咁所以個影響面咧就唔係淨係政府公務員，其實對私人市場我哋一般嘅僱員個薪酬嗰個檢視同調整咧都有一定影響嘅。我哋先按機制做咗應該要做嘅嘢，咁咧至於到最後是否調整啊，特首會同行政會議咧會參考6大因素先至再做決定。咁咧我哋覺得咧咁樣咧係比較合適啲。陳茂波話：喺唔影響綜援、公共福利金同埋法定開支嘅前提下，喺嚟緊2個財政年度，每年會節省2%嘅政府經常開支。說在線記者溫情報導。預算案推出多項稅項寬減政策，涉及金額近220億，包括提供薪俸稅退稅、差餉寬免、子女免稅額等。鄺正賢報導。今年呢，我哋就住免稅額，我哋做咗一定嘅調整。咁呢就而同時間呢，兼顧喺基層方面呢，喺個綜援嗰度過往2年係半個月，咁我哋今年去到1個月咁。咁亦都希望，如果我哋個經濟有所改善、轉好嘅時候，基層嘅市民我哋能夠照顧得好啲，而中產朋友嘅需要，我哋喺力所能及嘅範圍裏面，都盡量回應一下，係一個咁嘅考慮嘅。今年預算案提高多項免稅額，包括薪俸稅同個人入息課稅，寬減上限上調至3000蚊，預計約212萬納稅人受惠，而利得稅亦同樣增至3000蚊，約171000間企業受惠。相隔10年，政府再次調高基本及單親免稅額，由132000升至145000，而子女免稅額同樣提高1萬蚊到14萬。供養60歲或以上父母或祖父母免稅額就增至55000。有市民認為可以減低子女供養父母嘅財政壓力。個仔嚟講就會好啲咯，會鬆咗少少啦，都係因為佢又要供養我，同埋有2個仔女咁樣，應該好少少啦。有學者就認為提高子女免稅額對促進生育率成效唔大。呢一個措施咧就唔可以刺激到生育咯，因為咧喺政府咧過往咧佢推出咗一個生育嘅獎勵嘅計劃啦。咁如果咧每生一位小朋友咧就會有2萬蚊嘅獎金，但係今次咧嘅財政預算案當中咧似乎就冇再喺呢一件事上面着墨啦。向合資格父母發放嘅2萬蚊新生嬰兒獎勵金將於今年10月屆滿。陳茂波話會再審視成效同考慮延續方案。至於新增嬰兒嗰個獎勵金呢，正如你所講，去到11月啦，咁呢由而家到11月呢，我哋除咗財政預算案又有施政報告啦，咁呢我哋會睇一睇過去呢段時間實施咗之後，整體個效果係點樣，然之後一齊再睇嘅。被問到會唔會再派消費券，陳茂波話：隨住就業環境穩定落嚟，市民嘅收入增加，消費意欲都會改善。而家並非係合適嘅時機再派發消費券。說在線記者鄺正賢報導。預算案公布綜援、生果金等社會保障金再次出雙糧，長者醫療券獎賞先導計劃會延長2年，又會繼續推動跨境安老。陳耀津報導。預算案繼續有多項惠及基層市民嘅措施，向領取社會保障金嘅合資格人士發放額外1個月嘅津貼金額，包括綜援、生果金、長生津、傷殘津貼及在職家庭津貼，涉及額外開支約65億。支援長者方面，長者社區照顧服務券下年度起增加4000張至16000張，長者院舍照顧服務券亦會增加1000張至總數7000張。至於長者醫療券獎賞先導計劃，亦會延長至2028年底。長者同一年喺特定基層醫療服務使用醫療券累計達到1000蚊，就可以獲500蚊醫療券獎賞。陳茂波指出，銀發經濟工作組舊年公佈嘅30項措施，大部分已經取得成果。政府會繼續同業界合作，推動銀發經濟。
打算到大灣區養老嘅長者就要留意廣東院舍照顧服務計劃。今個月起會新增2間安老院至26間，覆蓋大灣區內地9個城市。至於年中起喺廣東及福建養老嘅合資格長者，可以選擇將津貼直接匯入佢哋嘅內地銀行帳戶。上面嗰啲院舍又大又多人手嚇，空間活動都大啲啦。你如果啲院舍肯上去嘅，我都唔反對嘅。就係話香港市民其實係對於內地嘅唔單止價廉物美呢個咁表面啦，而係服務質素，我哋亦都係好強勢嘅，就係相對充裕嘅人力資源啦。真係好多落地又平嘅科技創新或者係樂齡科技創新，亦都包括譬如智慧安老透過大數據去監測你嘅健康指數等等嗰啲，真係五花八門。鄧家彪又指，內地院舍嘅醫藥水平提升，加上價格因素，或者會比香港嘅院舍優勢更大。說在線記者陳耀津報導。今次財政預算案特別報導嚟到呢度，多謝收睇，再會。